4號館修密無修明武備啊！哇！龍興八旗啊！邊個啊？項少龍吳京話自己係咩正八旗啊？正紅旗、正藍旗，我唔記得咗添。正粉紅正白正紅旗，正紅旗。講真，我哋記得正紅旗。邊個啊嘛？點解啊？阿吳京啊，正藍旗話自己係。呢個啊，又全部幫我影晒佢。哇！呢個係令牌，令牌。老虎符。係咪呢個啊？老虎。公啊！係啊，都未會知啊。就知道啦。但係啲弓好似冇準星嘅。火人接火人，來火係人合富，係有咩來嘅啫？咩呢啲令牌㗎？令牌快馬加鞭，呢個都係係啊。圓明園八旗槍形合符。係啊，呢個牌呢個啦，係啦。呢啲刀真定假㗎？可以同佢提出呢個異議喎，你調轉咗貨。地址2號呢個寫住啊。呢個點寫住？即係嗰個同呢個又撈亂咗放，佢應該放嗰個位。不過唔緊要，上面寫住嘅。其實我覺得重30兩。可以提出異議，同佢講你放歪咗，你調轉咗貨。重31兩。好睇啊！真係呢把劍好中意嘛？有冇開人？得幾彎嘅，因為本身佢直嘅，劈下嘅時候咧就劈彎咗啦，係啦。呢啲係攞嚟刺嘅，刺。呢個你攞嚟吉嘅。呢個攞嚟吉嘅呢個。呢個攞嚟削嘅，呢啲係攞嚟削嘅。即係匕首啊！如果咧我打仗咧，我會中意揸弓嗰啲。打仗我又中意用魔法師。哦，冇呢樣嘢。
这个是干嘛的？量度器呢個圓規呢個係銅尺。其實嗰陣時已經有呢個 cm 制嘅 cm 制厘米啊、毫米制，已經定咗度量衡嘅啦，已經有。係咯。嗱，呢個錘仔呢個雷神之錘 ，four 係咩？嗰啲咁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水池加頭鷹。貓頭鷹。預防海疆，康熙嘅喺1662到1772年中期，咁啊東南沿岸咧叛亂平定後咧，海螺啊嗰個，我俾你睇下。我哋唔發覺咧1至7號館咧，其實係將啲嘢打到散，變成7個館，其實就係一個館可以。呢幅畫好似幾靚喎！呢幅畫。睇嚟睇又覺得靚，唔睇嚟睇咗個我先有靚睇。哇！你做開呢一張圖真係可以攞嚟做 wallpaper 呢張。我試下影一張相睇下影唔影到先。我攞咗佢一個。我攞咗佢一個角落頭。我都有個角落頭，唔得，我影呢張。係見到我隻手。还有名字，吴德富。都係咁樣。八國聯軍啊嘛，侵華。八國聯軍啊呢個。乾隆啊呢個係。乾隆未有八國聯軍嗰陣時。德川有德川打，乾隆有乾隆打嗰陣時。過嚟睇下，呢張相最應該最好啦，係咪？但係有黑人。
咁你有人噶嘛？你見到都有人喺度，係啊，見到個人。所以你唔可以咁樣。會爆炸咗。嗰隻手型，一定要打側嘅。好，你俾我拎。好，走啦，認唔到。咁你問我係咩嚟？我細個跳隻白，我由細個開始跳隻白。你又去睇？喺邊度？又話走，出口喺呢度，但係又。我跳經過。呢幅畫 OK 喎，呢幅畫幾靚。其實呢度係一幅畫嚟㗎嘛。咦，我覺得呢度幾靚，我想呢個位置幾靚，影一張先。我哋做呢個 wallpaper 先，做個 wallpaper 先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走啦。剪咗就走㗎啦，剪晒。好，出面夜晚啦，影啲相出嚟。